我身為帝交索德最虔誠嘅僕人，我諗我先係最有資格集齊指環嘅最好人選。你哋班細路真係好有趣啊！不過點都好啦，我係唔會輕易出指環俾大家㗎。你哋幾個夠啦，與其喺度講咁多嘢，不如收拾咗面前嘅敵人先再講啦。你班咁嘅人真係麻煩啦，我仲要趕時間去返工啊！收落。五獸獅子，五獸暴龍。係時候要收拾你啊！呢班衰人啊，你陰住你啊！我哋就係11戰隊。收者，呢對手咁渣，幫我消磨時間都做唔到。消磨時間？你平時仲唔夠得閒？你哋兩個好嘈啊，可唔可以靜啲啊？睇嚟 No One 佢哋嚟得呢度，即係證明指環就喺附近。指環嘅嘢，轉頭先再講啦。咦，乜呢度咁多人聚集嘅？睇嚟你哋都係我 fans 嚟嘅喎。咁好啦，接住落嚟就由我送呢首歌俾大家。等一等先，
帝家索德大人今日只因我嚟到呢個地方，一定有佢嘅理由。無論如何，我都一定要追尋到戰隊指環嘅位置。得啦，咁我就唔同你哋喺度嘥時間啦。老夫咁難得得到第二個人生，我而家當然就係享受嘅 Party High。你哋幾個啊，成日掛住喺度玩，你哋好似真係完全忘記咗你哋嚟呢度嘅目的㗎喎，定係你哋根本對啲指環冇興趣？咁不如將佢哋讓晒俾我啦！大件事啊！我班兄弟要遲到啦，我同你哋講，係咁先啦。大哥啊，點解頭先你唔用你嘅絕招去對付佢哋啊？蠢材，話明係絕招，咁當然係留翻最尾先用噶啦。同埋咧，本大爺就係魔溫界裏面引人發笑嘅No.1，我嘅能力就係要人多嘅地方先發揮到效果，而且越多細路仔效果就越好啊！呢度好多細路仔喺度咁啊！大哥，但係我見除咗細路仔之外，仲有好多大人喺度喎。你哋兩個識啲乜嘢啊？喂，呢班細路啊，你哋係咪好中意五獸姐咧？唔知你哋可唔可以再大聲啲話俾我聽啊？唔係啊，不如中意五獸姐嘅小朋友可唔可以舉手嚟睇下？哦，係啊，咁睇嚟嗰班五獸姐真係好多 fans 喎，咁就啱啦！你哋記得俾心機同你哋最愛嘅五獸姐打氣啦，越大聲就越好啊！咁之後你哋就會好失望噶啦！大哥，不如我哋請啲小朋友上嚟幫下我哋手啊！好主意啊，好似好好玩㗎嘛！大哥好嘢，大哥好嘢！咁唔知有冇小朋友肯上嚟幫下我哋啊？有獎品噶喎！邊有禮物俾佢啊？停手！我唔準你再呃啲小朋友啊！似乎你哋幾個好似仲未受到教訓，咁就由我狠狠地再將你打敗一次。好啦，我好似都未介紹一下我自己喎。本大爺在魔溫界裏面最搞笑嘅No.1，不如我哋今次就用搞笑嚟決一勝負啦！No.1 battle ready go！ 搞笑？我唔識噶喎，不如唔好嘥時間啦，等我直接打低你啊！喂，你哋兩個醒下！唔好理佢兩個住啦，我哋處理咗佢哋三個先啦。等陣先啊，你咪食嗰個五獸霸仔。喂，好臭啊！搞咩啊？點解佢哋咁無聊？但係我都忍唔住笑嘅。救命啊！我全身都好辛苦啊！呢種笑絕對唔係發自內心嘅笑，我完全感受唔到開心嘅感覺。而且你一路笑，啲靈魂一路流失緊，手筋越嚟越冇所力啦。你哋繼續大聲笑啦！你一路笑，你嘅力量就會全部去晒我度，俾我吸走晒噶。大哥，呢啲係咪就係之前所講可以分配俾我哋嘅力量啊？我估就應該係啦！大哥嘢，大哥嘢！你兩個蠢材，唔好忘記我哋仲有五獸狼嘅力量仲未到手嘅。
不過我諗佢都好快會嚟呢度救佢哋㗎啦。喂，你哋點啊？到底發生咩事啊？伍修羅，而家只剩翻你一個嘅啫，再俾你見識下我哋而家真正嘅力量啦！而家最後一位五獸者嘅力量都到咗我哋手啦！你哋兩個過嚟啊！今次就俾你兩個威翻次啦！我哋接受五獸者嘅力量啦！大姑爺，大姑爺！我感覺到我啲力量源源不絕咁湧上嚟啦！好，我哋今次真係冇任何辦法。好啦，五獸者，呢個遊戲係時候要結束啦。Good morning, Code Number 7. 9 is your next mission. Impact! It's a little. It's a little. 我個名就係龍尾超人 Sax，係嚟自國際防衛局，而且仲係一個無敵嘅特務。我唔理你係咩特務都好，總之唔好阻住晒啊！喂，你兩個乜想？ Code Number 7. 為咗確保任務能夠順利 ，eliminate all targets. OK， 少排除目標，開始。原來呢班人就叫五獸者，睇你哋都好似好可憐，不如就等我幫下你哋啦。好邪嘅大家，睇嚟五獸者真係好需要大家嘅幫手啊！你哋可唔可以用盡你哋嘅力量去叫醒佢哋啊？因為我都真係好唔得閒啊！而家嘅五獸者真係好需要大家嘅力量同埋幫助去叫翻醒佢哋㗎。喺一陣間我數3、2、1之後，我哋一齊用我哋最大聲嘅聲線去叫醒佢哋。3、2、1，五獸者！我哋再嚟講一次。3、2、1，五獸者！好啦，我哋再嚟講最後一次。3、2、1，五獸者！冇可能嘅，點會咁㗎？我嘅結界會俾班小朋友擊破㗎！果然人類發自內心嘅力量係超越一切。你到底係咩人啊？唔通你都係嚟針對戰隊指環嘅？戰隊指環，我只係嚟完成我要做嘅任務啫，其他嘢都唔關我事。既然係咁嘅，不如一齊解決咗面前呢班人先啦。不過從今以後，你都係我嘅獵物，大家，我哋上啊！
心樂。五獸獅子，五獸暴龍，五獸擊，五獸獨角獸，喂，翻嚟啊！蒙面超人 Sex 喺夢裏面，我係無敵㗎。我唔理你邊個都好，你快放我過嚟啦！我哋上啊！係時候玩完啦！騎士片啊！哈哈！天啊！一個人Breakout Trash！任務完成，我都係時候翻去報到啦。哎呀，終於都收工啦！有個老夫腰酸背痛，睇嚟今日都去唔到 party 啦。話時話啦，佢哋提到戰隊指環嘅力量到底喺邊度咧？哦，我明白啦。唔通所謂嘅力量就係嚟自呢一度所有小朋友嘅想像力？計我啊，今日可以同各位小朋友相遇，都一定係大家索得大人嘅指引。好啦，從今以後就等我哋繼續努力咁守護小朋友嘅夢想，可以成為 No.1 嘅，一定係我。按工作人員嘅指示咧，去翻嗰個排隊嘅位置度排隊啊！